Hello，應該2個星期冇出過片。其實上個星期日呢就有跑過嘅，但係就因為爆晒，本身諗住跑21K 同啲小伙伴，點知跑到因為太熱啦，跑到15、6K，全部人爆晒，跟住連結尾都冇拍到，翻嚟就根本就唔夠素材剪條片，就放棄咗。咁今個星期咧打颱風喎，打咗2日㗎啦。雖然唔喺珠海登陸，喺湛江登陸，但係一直都係大雨、中雨、大風、中風咁樣。咁大家話唉唔好停，繼續跑，風雨無阻。咁而家半個鐘之前確定嘅，咁而家即刻就嗱聲又揸車過去配合佢哋去跑，咁試下又拍唔拍到啲嘢。咁如果拍到嘅話咧，我就將2個星期嘅片放埋一條片度出啦，2個星期嘅素材放埋一條片度出啦。所以難得唔出差喺珠海，一係就熱到你癲，一係就打颱風。呢個就係珠海啦。OK， 咁嗱聲揸車同我哋會合先，夠晒鐘啦。等間講。Hello， 好耐未同啲小伙伴跑過周日 OST。臨出門，阿家叔話佢又想去跑，真係你咁 hea。等間讀開先講，而家嗱聲準備好飛車過去，仲有15分鐘。等間講，而家出咗嚟同小伙伴一齊跑之後，7點10分啦。我又係冇着衫嚟跑嘅，熱到心率就唔高，83唔夠，但係成身又好似落去游完水咁啊！太誇張個太陽，呢個7點鐘嘅太陽，唉，又當我鹹魚咁曬。但係嚟到夜度跑，好多人，大家都係咁跑，就冇咩特別。你要熱，大家都熱嘅。嗱，你睇呢個唔着衫跑團幾撚有型？曬到，而家真應該跳落去游水，游到佢凍啦，跟住再上返嚟跑，跑到熱啦又跳落去游，真係搞唔掂。今日大家都唔知可以跑幾多，所以就嚟到兜圈跑，跑得幾多係幾多。所以呢個夏天跑步，女性最適合跑1個月，好似攞啲腳割肉機咁割啦啲肉，包你瘦得快。不過跌嘅唔知係脂肪定係水嘅啫，真係。幾多啊？好，我哋今日就拍2、3小段。剪個短片仔，等間翻去睇下家屬跑成點。家屬一個人喺海天公園跑，唔知會暈咗喺度。佢跑得幾多啊？5K 啊，而家起步都5K 噶啦佢。好，轉頭講，轉翻你冇翻嚟，嗰啲汗係咁滴個背脊。未夠12K。小伙伴們都剝晒衫啦，真係熱到誇張。但係呢個嘢嚟到，仲係咁多人喺度跑緊，堅持啊！哇，嗰邊跳繩啊，掂啊！所以全民運動，唔好講嘢，跟住玩啦，繼續。開波啦！成地都係水，一出嚟隻腳濕晒啦，已經。咁啊，預咗等間都會落噶啦，唔理佢，照跑。夜到啲直升機飛緊埋嚟。你睇呢個海浪。風平浪靜，
暴風雨的前夕啊！呢個唔係野嚟島直升機喎，呢個真係直升機場嗰啲。OK， 繼續野嚟島進發，同上次一樣，兩個星期嘅素材拼埋條片啦。Go！ 哎呀，離遠咗啲，睇下呢隻鷹，哇！你飛到幾低？哇！好彩開咗機，啱好拍到佢。拜拜。琴日踩單車又係飛到咁低。今日涼爽啊，咁嗰天跑，不過濕度高，成塊面都係水，都唔係汗嚟嘅，真係水。繼續，跑到翻呢個海邊呢度，今日就冇跟屁蟲，都有一個喎，遠處高應該係，唔知係唔係睇唔清，因為狂風大浪，哇好多啊！原來喺呢邊未出海啫，即係真係打風都唔驚啊！佢哋真係。哇！犀利！係啊，鐵衫啊！問題係打緊風啊！我哋跑步冇危險啊，游水嗰啲一個浪就唔知去咗邊啊！突然間，同埋一打風咧，大風嗰啲海入邊好濁嘅。哇！又開始落啊，正啊！即係上個星期日嚟呢度跑暴曬，今日就暴雨。呢個就係珠海啦，地獄無聲海。而家6分配130幾生率。繼續冇俾佢停，我個相機唔知好似唔防水。等陣講，事實證明跑團打風係唔會出嚟跑步嘅。你睇下呢個匯合點冇晒人啦。所以大部分跑團都係會避開呢啲颱風天，但係我哋唔屌佢，照跑。爽！繼續。我哋離開野嚟島，跑翻去海丁公園嗰個方向，唔知仲係咪啱啱嗰隻鷹咧？拜拜啦！咁啊，小伙伴們今日跑10K 嘅啫，但係我已經拍咗膠。今日想跑個半馬，因為今日唔跑長距離，下個星期又要比賽。雖然下個星期喺珠海比，但係都冇辦法星期日去跑長距離㗎啦。咁就我一個人去圍住海丁公園跑。OK， 今日唔會爆啦，壓住跑唔會爆啦。聽緊講，咁啊，小伙伴們佢哋跑完10K 啦，我就一個人完成我嘅 LSC at least 半馬啦。今日又唔落雨又唔打風啊，開始焗啊！睇下呢個遠處嘅雲層，同埋呢個有雲軸但係暫時又平靜嘅海面。珠海啊！唔係暴曬就係暴焗，就係暴雨。我哋喺啲咁嘅地方練出嚟嘅人，應該唔丟架啩？唉，繼續啊，跑佢！咁啊，佢電池仲唔賣機，因為颱風啊，全部斷晒電。好彩有個小賣鋪可以買我支水飲下。啊，嚟到呢個長河喺呢度跑，哇！長嘅樓梯。睇下啲海水，同埋今日一陣間焗，一陣間落雨，種感覺真係好似個天氣幫我練緊間歇啦。睇下跑出嗰個位，影一影嗰個島啊！
所有海上活動都停晒。平時呢度好多啲滑浪風帆啊等等嘅海上活動，咧啲設備都仲喺度。衝浪板啊！太多樓梯啊呢度。喂，颱風影響，暫停開放喎，跑唔出去添，鎖咗。Anyways， 咁啊算啦。嗰度係咪有人喺度游水？唔係，普通嘅浮泡嚟嘅啫。好啦，咁我哋自己睇下向邊邊跑，再湊多8K， 陣間先拍。咁啊，啱啱衝咗個馬配1公里，4.1幾嘅配速，然後行咗一陣實在太攰，買咗支水。咁本身諗住cool down翻車度噶啦，應該差唔多就係1個半馬。但係諗下咧，又想衝一個400米試一試，但係好驚拉傷，唔想凍得太耐再衝，驚佢凍晒之後再拉起身拉傷啲肌肉。咪一路行一路跑，冇俾個心率同肌肉太凍。咁咪飲下水，揸住支水衝個400。唉，想試下，即係而家今次係有食膠有剩，又唔會好熱，好耐未咁樣跑過一個長距離。對上一次30公里都成個月之前，雖然呢次得20公里，但係嗰種感覺係有30公里嘅感覺。咁想試下喺呢個狀態，真係衝一個400米盡雞會係點？除咗驚拉傷之外，真係好想衝下。跑起身驚啲肌肉太凍。好，前面轉右，衝一段就返車度。好，慢慢加速起身。OK， go go go。唔知有冇400米？哇！應該係唔夠400米。應該係完全唔夠400米，200米都唔知有冇。哇！衝唔喐，冇力。個心肺頂得住，隻腳冇力同埋好緊啊！好驚佢整親，都係小心啲好。啱進入夏季，有排練，千祈唔好拉傷。自從開始出差到而家，幾乎未跑過一次令自己滿意嘅，但係不斷說服自己。
夏季係咁嘅。我成日都問家屬，我舊年啱開始跑步就係夏天開始，瘦得好快嗰段時間，我究竟點跑落嚟？我查翻 Strava， 啱開始跑都係第一次10公里係唔知9分配啊，所以冇急，完全冇急。一年之間仲係跑唔滿1年嘅，中間少咗3-4個月嘅受傷，因為所以係進步好快好快噶啦，唔好再急啦，真係唔好再急，唔好逼自己身體逼得太盡。你一旦受傷，又要休息幾個月。而家係左腳嗰個小腿嘅問題，感覺都未得到緩解，仲係唔可以單腳跳，左腳單腳跳仲係唔得嘅。喺咁嘅前提之下，右腳又復發啦，哇！真係搞唔掂，右腳又唔知仲係咪查證書嗰啲感覺，因為係右邊嘅膝頭哥內側，有啲似嗰啲咩交叉韌帶、十字韌帶嗰啲位啦。所以佢仲跑得，但係就壓下咁咯。好，今日就一定要翻去剪條片啊！太耐冇剪過片出嚟，剪條片，跟住聽日又開始忙，有比賽，不過係喺珠海，但係都會好影響跑步。堅持啊，堅持啊，加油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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！拋俾隻腳，哇！個鏡頭邋遢到，你睇，拋俾隻腳啊！拜拜。